喂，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今日咧就要裝呢一隻儲水式嘅電熱水爐。咁呢個熱水爐咧就係單上嘅。咁一陣間咧都會詳細啲同大家介紹一下呢一隻儲水式嘅熱水爐，究竟係有啲咩配件啦，同埋安裝佢咧有啲咩注意嘅地方嘅。咁一陣間咧都會有少少水喉咧嗰啲要改嘅。咁啊，約略都會講一講啦，嗰啲水喉嘅配件咧，究竟有分幾多種咧？咁相信咧，大家做水喉嗰啲都知㗎啦。其實，因為水喉嗰啲配件咧就非常之多名稱，亦都非常之多種類。咁所以咧，今條片咧都約略咁講一講嘅。好。咁首先咧就戴翻個頭盔先，我就冇收到呢個牌子嘅任何 sponsor 利益嘅，咁純粹咧都係見未拍過，咁所以咧就同大家分享一下嘅啫。咁啊，裝啲熱水爐咧，其實咧就唔係太複雜嘅，咁一陣間咧都會有個步驟啦，同大家介紹一下啦。咁啊，首先睇一睇呢一個波特究竟係有啲咩嘢要注意嘅先。咁啊，見到啦，其實佢咧就有一個咁呢啲咁嘅能源標籤啦。咁相信咧，大家買過電器咧，應該都唔會陌生噶啦。咁見到佢咧都係1級嘅能源標籤嚟嘅。咁啊，相對嚟講咧，佢就有分啦，1、2、3、4、5級啦。咁呢啲就唔詳細介紹啦。咁1級嚟計咧就係最慳電啦。咁但係咧售價方面咧就當然係會貴啲啦。咁呢一啲咧就如果大家想了解多啲咧，就可以去電器鋪度問下啲 sales。係啦，究竟係你個電器咧係屬於1級啊、2級、3級個價錢咧係點樣咧？咁就問翻佢哋就知㗎啦。咁呢一爐咧就屬於1級啦。咁見到佢咧都係未開封嘅。咁啊，因為新㗎啦咁就呢一個爐咧就係15 lit，係啦。咁就都係屬於單上嘅15 lit嘅。咁啊，通常呢啲咁嘅電嘅熱水爐咧都係會用獨立嘅供電嘅 MCB 啦。即係獨立嘅電位啦，我哋通常都會做翻個獨立俾佢嘅，因為呢啲咧就屬於係比較大型嘅用電量嘅電器咧，所以咧我哋通常咧正確嘅做法咧都係會俾翻個獨立嘅供電位去俾佢嘅。咁見到佢咧呢個 label 上面咧都好清晰咁見到呢個產品嘅任何嘅資料㗎啦。咁啊見到佢個 lit 數啦，15.5 lit 啦。咁喺個底部嗰度咧，亦都有張招紙嘅，都係寫明晒佢幾多 lit 啊，用電個電量係幾多啊，咩型號啊，咁等等咧，所有資料都寫晒喺個底嗰度噶啦。咁啊，見到佢啦，一個入水咁一個就出熱水。咁下面呢一個咧就係入線位嚟嘅，即係電線嘅入線位嚟嘅。咁當然啦，佢都會有一個防水套包住啦，慎防你沖涼嗰陣咧有啲水入到去咧，咁就大家溜啦。咁所有嘅入水同埋入電咧，都係喺個爐嘅底部嘅。咁你話至於用啲咩牌子咧？咁就呢啲好個人嘅喜好嘅。咁今次咧就用呢一隻德國寶嘅牌子啦。咁啊，當然啦，要睇翻你本身嗰個安裝嘅位置。咁如果你安裝嘅位置咧就符合係裝邊隻嘅熱水爐咧，因為每個牌子個熱水爐咧，其實個 size 咧都係會有少少唔同㗎。咁可能第二隻牌子咧個爐身咧就會長啲，咁啊另外一隻牌子咧個爐身咧就會闊啲，咁就要睇翻你安裝嗰個位置而決定啦。好，咁好快咧就介紹埋佢跟嚟嘅配件啦。咁佢本身咧就有跟個花灑頭啦，同埋2條筷子管嘅。咁呢啲咧全部都跟晒俾你㗎啦。咁呢一個咧就所謂嘅慳水節儉嘅花灑頭。咁佢就會俾埋個花灑托嚟嘅，咁亦都係有呢一個用水效益標籤嘅，話1級，即係都係經過水務署嘅測試啦。咁一陣間咧就都係會拆俾大家睇嘅。咁啊當然啦，就個花灑喉啦，跟住咧仲有呢一個本身跟嚟嘅水龍頭啦。咁基本上咧話即係成套嘢送晒俾你㗎啦。咁水龍頭咧就接駁翻你個爐啦，跟住連接翻呢2條筷子啦。咁所以咧買呢一套爐咧，基本上咧水龍頭連埋啲所有嘅配件咧都配晒俾你㗎啦。咁就唔使自己去買水龍頭啦。A few moments later。好啦，咁我哋好快就入廁所睇下啦。
由於時間嘅關係咧，我已經將個爐掛咗上去牆身嗰度噶啦。咁其實掛呢啲咁嘅熱水爐咧都冇乜嘢嘅，純粹都係打翻啲拉爆螺絲啊。佢有個插架俾你嘅，咁收翻個插架，跟住成個爐抬上去扣住咗佢咧，咁就穩陣噶啦。咁啊，同樣啦，咁做呢啲咁嘅電嘅熱水爐咧，我都同樣去同佢做咗個獨立嘅電位，咁都係做咗喺個爐嘅隔離嘅。咁一陣間咧都會係接翻啲水喉啦，同埋接翻嗰啲電線嘅。呢個廁所咧就有限啦個空間，咁所以咧都係向高空發展嘅啦。咁所以咧我就會將個爐咧係升到最高，咁就可以用多啲空間啊下面。咁啊到時咧就會喺下面呢一度咧就會穿條電線入嚟啦，咁接埋電線，跟住咧下面咧就會裝一個頭先佢俾埋我哋嘅水龍頭。咁今日咧就唔太多講啲電嘅，咁純粹都係帶翻個信息俾大家啦，都係做翻個獨立嘅電位嘅啫。咁今集咧都係想講一講啲水喉嘅。咁因為一陣間咧都要改啲水喉啦。咁就佢本身咧房署咧就做咗個龍頭，咁就冷熱水咧其實都唔屬於係冷熱水噶啦，因為見到佢咧其實咧都係一條供水喉落通咗佢嘅啫。咁其實咧呢一個咧都冇用噶啦，因為佢呢隻咁嘅儲水式爐咧就唔可以用呢啲咁嘅水龍頭嘅，一定要用翻佢本身佢原裝嘅水龍頭嘅。咁所以咧呢一個水龍頭咧都係會拆走嘅。好，咁又講一講我平時最常用嗰啲咁嘅水喉料咧，就大概分為3種。第一種咧就係呢啲叫做焊料，咁一陣間都會同大家詳細少少講嘅。另外一種咧就係呢啲咁嘅焊石料，呢個我哋叫做石料啦，即係有石喺裏面嘅。咁另外一種咧就係收籃啦，咁呢啲收籃咧就唔使燒嘅，純粹都係攞個錫紙攞個士巴拿去收嘅啫。咁當然啦，裏面就會有隻戒指嗰啲啦，一陣間都會講嘅。咁啊，另外咧呢啲咧燒焊必備㗎啦，咁啊肥燈啊、焊石啊、焊石膏啊嗰啲、松香膏啊嗰啲咧就燒焊就一定係呢個三寶㗎啦。咁啊上面呢一啲咧就係燒焊㗎啦，下面呢一個咧就唔使燒㗎啦。OK， 咁首先咧就介紹呢一款先啦，呢一款咧就係我哋叫焊料啦。咁佢本身咧個零件裏面咧就冇石嘅，咁見到佢咧全部都係光脫脫，係啦冇石嘅。咁就咁插條喉落去咧，喺外面燒紅咗佢咧，跟住咧就加翻啲石咧，咁就 O K 㗎啦。咁見到佢咧同樣咧都係咧嗰啲有瓦嗰啲位置咧，嗰啲配件咧係會比較厚少少嘅。咁啊見到個質地啊，全部都唔同嘅。咁呢啲咧都係啦，有瓦嘅就會厚啲嘅。咁事關係要車瓦，所以咧就呢啲咁嘅紅銅咧就車唔到瓦，因為太薄啊嘛。咁所以咧就要做呢啲咁青銅啦。咁另外咧呢一隻咧就係有石嘅。咁見到佢咧可以從外形上面可以分別得到噶啦。其實如果有石嗰啲咧，你外面咧就會見到有條圈。呢個都係啦，會有條圈。咁甚至乎咧呢啲曲都係嘅，都會有條圈嘅。咁啲圈裡面咧就會有嗰啲焊石喺度啦。咁啊，大家見到裡面咧有少少銀銀地色嗰啲咧就係焊石啦。咁啊，從外形上面咧就可以分別得到邊啲係焊石，邊啲係冇焊石啦。咁另外咧都係啦，佢呢一隻咧都係有焊石喺裡面嘅，見到佢銀銀地色嘅，其實都係車瓦嗰啲料咧就會係比較厚少少嘅。咁跟住咧就講下呢啲籃啦。呢啲籃咧就唔需要燒噶啦，咁純粹都係攞個士巴拿咁樣穿條喉上去。咁佢本身咧裡面咧就會有隻戒指嘅。咁有啲人咧就會穿一條喉落去啦，就會係有啲打攝影膠布啦，亦都有啲係收籃油啦。咁跟住咧就吉條喉入去，跟住收緊佢，咁就 O K 噶啦。咁呢一款咧就唔需要任何燒嘅，唔需要任何燒焊工具嘅，只係一個士巴拿就搞掂噶啦。好，咁我最常用咧就係呢3種啦。咁當然啦，坊間咧就唔止呢3種嘅，有啲係插落去啦，咁啊有啲有好多款嘅林林種種嘅款式，咁就我比較常用嗰3種咧就係呢3種啦。咁另外咧都想講一講啦，水喉嘅零件咧其實有好多林林種種款式嘅，咁啊分別咧又有啲4分啦、6分啦，咁大家依家見到咧其實見到呢一邊就4分啦，咁呢一邊咧就6分啦，咁當然啦又有呢啲啦，6分又轉4分咁樣啦，有啲係中間有6分啦，側邊有4分啦，咁啊好多款式嘅，
咁有時咧，我哋買水喉配件咧，其實都有啲亂嘅。咁啊，都問過相關嗰啲水喉行嗰啲人啦。咁佢哋通常咧點樣去釐清去落單你要啲咩物料咧？咁其實點樣去講俾佢知，表達俾人知咧？好多時咧，佢哋咧就會係咁樣講嘅，就會譬如呢個叉啦，我想要呢個叉去買嘅。咁通常咧都會講係打直咁樣講起，即係譬如呢一個4分係15mm，咁我書面上面咧寫出嚟咧，落單嗰陣咧就會15乘呢個22，跟住咧先至再乘呢一個15，咁樣寫法嘅。咁啊字面上面咧就15乘呢個22，再乘翻15，咁樣去寫法嘅。咁啊呢一個咧就係普遍啲鋪頭係落單咧就係咁樣寫法咯。咁當然啦，有啲另類啲嘅，咁就可能又調翻轉嘅。可能又咁樣寫上去，即係再講呢邊嘅。咁啊，呢啲咧就冇一個標準咯，可以咁講。但係我哋通常咧就會係比較多人用嘅講法咧，就係咁樣啦，打直咁樣講咗先，跟住咧先係講呢一邊個 size 咁樣做法嘅。Nice。好快咧，我就將呢一個熱水爐咧就掛上去啦。咁啊，當然啦，就接埋線啦。咁就係用獨立嘅電位嘅，特登係做俾佢嘅。咁相對嚟講咧就會安全啲啦。咁另外咧呢一個花灑頭咧就係都係跟埋個爐嚟噶。咁見到佢咧係特別之處咧，佢就會有個窿窿啦。咁你用完個沖完涼咧，咁佢就可以打開個窿窿啦。佢有啲水味咧就會流出嚟，咁流晒就冇噶啦。咁嗱，另外咧就係呢一個水龍頭啦。呢個水龍頭咧都係買爐嗰陣去跟埋嘅。咁啊唔需要另外自己買嘅。咁就呢一度咧就特登為咗拍片咧，咁所以咧我就用咗3種嘅唔同嘅接銅喉嘅方式，咁就可以俾到大家睇啦。咁第一種咧就係收籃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就咁攞個適士去收，跟住攞啲戒指夾實落去，咁啊已經係接駁得到噶啦。咁啊呢一個咧就叫做龍頭座啦，咁佢本身咧就有2個螺絲位，咁啊點解要用佢咧？咁其實咧就未必一定要用佢嘅。可以用個內瓦曲都可以嘅。咁啊，點解要用佢咧？因為我就貪佢咧有2口螺絲，兩口螺絲咧收住喺牆身嗰度咧。咁咧，因為呢個龍頭咧就會比較成日都會左撥右撥成會喐嘅。咁所以咧就係感覺上面咧，我就覺得係收翻2口螺絲咧就會比較穩陣啲。咁就所以咧就選擇咗用佢啦。咁另外一種方式咧就係呢隻啦，就係燒焊有石嘅裡面嘅。咁見到啦，佢都係有條邊啦。咁大家見到啊，呢一隻咧就係石曲嚟嘅，即係有石喺裏面嘅。一燒完咧，跟住咧佢啲石咧滲咗出嚟咧，咁就已經係抹翻靚仔佢就搞掂㗎啦。咁另外一種咧就係冇石嘅，要自己加嘅。咁見到咧外面呢度有啲石咧多餘嘅流咗出嚟咧，咁就係我加落去嗰啲石嚟嘅。咁當然依家就唔係好靚仔啦，見到又黑掹掹燒到咁樣。咁到時咧就會油翻少少油啦，油翻靚仔佢啦。咁依家就未搞嘅，啱啱裝起嘅啫。純粹影俾大家睇嘅啫。咁呢一隻咧就要自己加石啦，係啦，佢本身冇石嘅。咁就係呢3種物料咧，我就會比較係最常用嘅。咁今次咧都係為咗拍片，所以咧就係做咗3種嘅接駁方式俾大家睇嘅啫。如果平時我哋做咧，就一係就收籃，一係咧就焊石，就唔會話真係又焊石又收籃咁樣搞咁多嘢嘅。咁呢個就係純粹都係拍片嘅啫。咁跟住咧就會試埋個爐啦。咁邊有呢張膠紙啦？呢張膠紙咧都係提翻你啦。你未注水之前咧，就唔好話着個爐啦。如果唔係真係乾蒸燒賣啦，即係乾燒個爐啦。咁所以咧提一提你。好啦，咁我呢條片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咁我就稍後咧都係會試埋個爐噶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啦。有嘢講嘅亦都喺下面留言。好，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